本身我哋今晚呢班機呢係去 Helsinki 嘅，之後呢落到機之後等2個鐘頭呢就會去到巴黎。咁但係呢頭先呢就收到航空公司通知呢，我哋班機係要 delay， 變相呢就 miss 咗之後由 Helsinki 去巴黎嗰班機啦。咁我哋就好彷徨啦，航空公司就 offer 咗一個機票呢，就係由香港去 Helsinki， 跟住再去維也納，之後再去巴黎咁樣，非常之轉折。at the end 咧，我哋就膽粗粗咧出到嚟機場啦，咁就問翻 Finnair 嘅同事啦，咁最尾佢哋就好好人啦，就幫我哋咧改咗翻機票咧，由香港去 Helsinki 先，然後咧停1日24小時之後咧，第2日咧再由 Helsinki 飛去巴黎咁樣嘅。咁呢個旅程係未出發已經係先瀨嘢啦。呢一個巴黎之旅嘅第一集，我哋就會去玩呢一個2日1夜嘅芬蘭之旅啦。喺介紹酒店之前呢，懇請大家訂閱頻道、留言、讚好同埋撳我鐘仔。咁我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呢，你哋就可以即刻收到通知啦。因為咧，我哋第2朝咧係中午機出發嘅，所以咧我哋決定都係 book 翻喺機場附近嘅酒店入住嘅。今次我哋入住嘅間酒店咧就係 Scandic Aviapolis 係啦。OK， 咁就酒店搭 shuttle bus 過嚟咧，大概係3個字左右咁樣嘅。咁啊 shuttle bus 係免費。咁呢間酒店其實佢嘅裝修同埋佢嘅價格咧都比較係簡約，一入嚟門口嘅左手邊咧就會有啲衣架啦，咁就可以俾你掛衫啦，同埋咧亦都有啲行李存放嘅空間咁樣嘅。跟住咧過到嚟呢個鏡櫃入邊咧，打開咧原來發現係有風筒啦、夾萬同埋係有雪櫃嘅，係啦，細細地雪櫃啦，係啦，咁入邊就買咗啲嘢食，我自己食啦。其實咧而家仲未到入住嘅時間嘅，不過咧我哋喺前台現付加錢提早入住。詳情咧會喺片尾度解釋嘅。今次咧我哋入住係 twin bed 啦，咁所以咧係2張3尺床嚟嘅。頭先都示範咗個床褥啦，咁都好舒服嘅，被單同床單都好柔軟啦。佢好得意，我覺得佢呢度嘅枕頭係4方形嘅。咁我頭先試過，我係2個枕頭搭埋咧，我覺得硬度咧就啱啱好嘅，就唔需要另外再攞枕頭咁樣嘅。呢個酒店唔知點解佢有2個窗嘅，除咗有呢一個大窗可以睇到出邊嘅風景之外咧，呢邊咧亦都有一個細窗咧，可以偷窺下出邊嘅落雪嘅景色。酒店嘅廁所浴室嘅設計有少少似 Ibis 啊，咁入邊都係一個白階磚白牆嘅簡陋設計啦。酒店方面咧，只係會提供洗手液啦、shampoo 加 shower 2合1嘅 gel 啦，另外就係一個 conditioner 嘅，咁係唔會提供任何牙膏、牙刷同埋拖鞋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入住呢一間酒店嘅時候咧，就要留意翻啦。而家咧，我哋係喺1度嘅氣溫之下咧，就出咗嚟啦。咁我哋咧，因為其實酒店嘅行15分鐘路程咧，會有一個叫做 Jumbo Shopping Centre Flamingo 咁樣嘅，咁就係一個好似即係 shopping complex 咁嘅嘢啦。咁就我哋而家就行去睇下。好凍啊隻手！你乜嘢 OK 啊？凍到僵啊！你咁都叫 OK？ 呢個購物中心咧，佔地約927000平方英尺，係北歐第2大嘅購物同埋娛樂中心。呢度咧大約有170間唔同嘅商店，包括咖啡館、餐廳、百貨公司同埋電影院等等。旁邊咧仲有一間酒店添。由於咧我哋實在太肚餓啦，所以咧最後喺超級市場入邊嘅美食廣場食午餐。可能佢係凍啦，跟住首先我第一日食我以為咦係咪生肉啊？似五香肉丁嗰啲肉絲嗰個感覺嗰日，但係因為佢比五香肉丁就會再碎啲，但係佢又未去到肉醬嗰個咁樣嘅一粒粒咁嘅感覺，即係食到啲洋葱咁嘛。係好食嘅，就唯一味中乜粥，但係咁凍嘅話，其實之後食個凍嘅包可以。咪呢啲國家佢哋好多時都係沙律，就算俾凍都係食沙律 sandwich 咁咯。關個。除咗咖啡飲熱嘅之外，
食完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商場入邊嘅便利店買咗去市區嘅巴士票，諗住咧喺日落之前咧行下市中心嘅景點。啱啱問人嚟揾到個車站，然後係呢嗰個 Hesburger 嘅斜對面，仲有3分鐘就到啦架車，我哋要衝去巴士站啦。我哋係趕得切嘅，仲要係等開架巴士轉頭添。嚟到第一個景點啦，佢就係 Helsinki Central Station。咁呢，佢係被 BBC 評為世界最靚嘅火車站之一。我哋一陣間回程嘅時候呢，都會坐呢一度嘅機場鐵路返去嘅。距離中央車站6分鐘嘅步程呢，我哋就嚟到官方嘅姆明專門店啦。咁姆明呢，絕對係芬蘭嘅代表性卡通人物嚟嘅。雖然呢一間店鋪面積唔係好大啦，但係喺店入邊呢，有好多姆明嘅周邊，包括衫褲鞋襪啦、生活周邊、文具同埋零食等等嘅。冇味味鉗。咁頭先咧行完姆明 shop 之後咧，就行過嚟呢一個景點之一，就係呢個天主教堂啦。咁就15分鐘就會到噶啦。今日天氣唔係咁好啊嚇，但係其實今日天氣好好咧。對於芬蘭嚟講咧，今日冇落雨又冇落雪，其實可能已經 OK。哇！我哋到啦。好啦，上到嚟之後呢，見到呢一個天際線好靚啊，仲要呢啱啱開始日落呢，少少嘅橙色啊。Liga feels 啊，呢個 Liga 嘅叫佢啊，手心朱古力係入邊有 rum 啦、punch 啦、maraschino 同埋 cherry brandy 嘅。我喺度試下先。為之瘋狂喎！見到呢一個朱古力店。This store 喎，大佬。睇下入到嚟1分鐘都唔夠，攞住2包啦已經。又係咧，去到邊度都有姆明嘅去芬蘭。任何聯乘品牌咧都會有姆明嘅出現，就好似咧你去日本咧，任何聯乘都會有 Hello Kitty 一樣咯。同埋你見到咧姆明佢個閨蜜啦，好受歡迎啊！原來佢好多周邊，佢嘅周邊係多到拍得住姆明噶。食完晚飯翻嚟酒店啦，去健身室度睇下先。呢一度嘅設施咧，非常之有90年代嘅感覺嘅，咁都係比較殘舊同埋老土嘅。不過咧，器材都尚算齊全嘅。開頭咧，我以為呢度自助早餐好 hea 啊，冇嘢食啦，咁就得落嚟飲個咖啡同埋食個沙律實算啫。但係咧，佢呢度咧原來咧好多嘢食啊，同埋呢度普遍嚟講咧，啲嘢食咧選擇好多啦，同埋好好味咯。所以如果大家住呢間酒店咧，記得一定要加錢計埋佢個早餐。對住個雪景咧，食早餐真係好正啊！因為佢個咖啡機係沖齋啡嘅，咁你之後咧要可以揀加咩奶，咁我梗係加200奶啦，係啦，埋嚟香啲，同埋牛奶我比較容易啲敏感。OK 要飲喎。最後咧食埋呢個肉桂卷啦，咁每次見到肉桂卷我就諗起宜家家私啦，係啦，咁係嗰啲北歐家常菜。我見到個賣相好吸引，佢雖然你見佢好似上面好多糖粒咁樣咧，但係其實佢啲糖粒咧唔算好甜，最緊要嗰個肉桂味咧亦都唔係好濃，因為我自己咧
唔係好整得上嗰啲好強嗰啲肉桂味咯。好好味咯，嗰個包嗰個彈性咧好好啊！睇下叫咩啊？彈下。雖然話係機場酒店啦，但係咧都要坐一程穿梭巴士先到嘅。咁由於穿梭巴士咧係會先停3個站，包括同集團嘅酒店，所以上咗車之後咧，大約15分鐘左右咧，先會到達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嘅。機場嘅指示咧都十分清晰嘅，只要沿住指示牌行出去巴士總站，揾呢一個42號月台上車就可以啦。咁我會將上車嘅地點同埋接駁巴士時間表咧放喺下面嘅影片描述，咁大家可以更加詳細了解嘅。另外咧，由於我哋早上入住嘅時候咧，仲未到酒店嘅入住時間，下午3點，所以咧我哋另外俾咗15歐羅先至可以提早入住。咁價錢我覺得都尚算十分便宜嘅。